Hello， 大家好，我係國新，咁歡迎大家翻到嚟紀念中國人民抗日勝利暨世界反法西斯戰爭勝利80週年嘅系列影片。咁今集我哋非常之榮幸邀請到另一位90幾歲嘅抗日老戰士、老前輩劉秉安。咁當時咧，佢同我講係好驚險咁樣將一啲情報由西貢徒步行過去，運送到去九龍各個地區啊、港島各個地區啊咁樣。成個故事咧非常之引人入勝同埋驚險㗎。我哋一齊去西貢探下佢啦。咁我而家旁邊呢個就係劉秉安老戰士、老前輩。咁我哋今日就係想嚟問下佢關於喺香港抗日嘅時候嘅情況，即係譬如你係點樣加入東江中隊啊？當時有啲咩好突發、好危急嘅事情？當就加入中江中隊嗰陣時嘅方瀾同志就喺我哋屋企嗰度做基地。咁啊，佢睇見我細個嗰時就因為佢又缺乏啲通訊員啦，咁啊叫到我又去幫佢安姐你就嚟幫手帶信好唔好啊？嗰時我就問過我老豆好啊，咁啊都可以嘅。嗰陣時你幾歲啊？42年嗰陣時就係9歲。9歲，你擔任乜嘢嘅角色啊？喺東江中隊嗰度，我就最緊要嘅，我就係做年紀細啊，就唔係孭槍啦。我就到通訊員咯。佢哋坑口呢啲將軍澳叫做坑口啊嘛。依家叫做將軍澳啊，以前都冚唪唥海嚟嘅，成個海噶嘛。咁啊，我嗰陣時咧我就帶信。咁咧就去雞寮啊，同埋觀塘嗰時，一定咧就唔係坐船，我就喺坑口嗰度坐小艇去到個茅湖仔，喺茅湖仔嗰度上岸咧就將啲文件一路用行山路去到觀塘雞寮嗰度交低，之後咧佢嗰啲如果有文件我哋就翻嚟，咁啊我就嗰時嘢暗號嚟嘅，我就喺岸邊嗰度燒啲草。燒草啊！嗰啲草咪有煙啦，放狼煙，係放嘅煙啦。個煙見到煙，嗰啲水上同志咧，咪見到嗰度有嘅煙，係將我回程啦。咁咪就艇過去啫。我又車我翻嚟啊！但係啲艇唔怕俾日軍發現咩？佢日本佢係發現嗰啲艇咧叫做依家即係好似巴士咁啊嘛，係車嗰啲人咧去市區咧，即係買糧食啊、買米啊，同埋買嗰啲日用品啊嗰時多少會都有人哋買嘅。咁咧就有時佢攞啲農作物啊攞出去賣啊咁咯。阿公岩嗰度咧，佢日本嗰個站崗嗰度，你嗰隻艇咧，嗰隻船咧一定停低喺度，俾佢望完一輪，咁佢先至俾你過。咁如果我係帶文件，唔係即刻翻嚟噶嘛，咪銅鑼灣啊或者荷里活啊嗰度咪住1-2日啊，咁啊如果有文件就先至翻嚟啊。你有時我試過去到救死州啊，帶水救死州要離島噶嘛，攞住一封信去救死州，去到嗰度咧，佢梗要收留我噶，我就喺人哋嗰度住，人哋梗係冇床俾你瞓啦，係咪？你一個10歲8歲嘅細佬哥，咁咪喺灶床嗰度俾張被你，咪喺個灶床嗰度，嗰啲蟋蟀啊周圍跳咁，用啲刺塞住個耳仔啊，方便走到耳仔嗰度去嘅。你可唔可以示範下點樣接一接呢個情報㗎？普通情報啊，你佢呢度咁啊，入邊就講咩俾好似我係調防啊咁啊，同埋日本仔有運零食啊，去邊度啊嘛？佢呢度就你由邊個發出嚟嘅，咁佢暗號啊。咁情形喎，咁啊佢可能佢日本仔今日咧喺呢3兩日咧，佢可能有糧食啊，又調邊度咁啊，佢嗰啲情報都係由我哋嘅嗰啲同志喺個日本有喺日本仔喺度做嘢噶嘛，咁啊就得到個消息嚟咁啊，我有臥底啊，係咁啊情形，咁啊就知道幾時調啊，咁啊就咪通知啊，咁啊我哋咁啊呢啲嗰啲信件啊，係咁啊。嗱，比如咁接，佢煮好薄嘅，唔係咁論盡嘅。冇咁靚啊啲字。冇咁靚嘅，好薄嘅。咁啊接到佢呢度
嗱咩收信人就咩咁啊！邊度呢個北潭涌收信人係咩呢度咧就發信人係邊個咁啦？冇啊！如果嗰啲咪重要嗰啲細張嗰啲咁嘅接觸細張嗰啲咧就喺隨身啦。哦，佢接到細張係嗰啲信，如果嗰啲密函信件咧，即係咁大張即係密函就咁細，即係越重要咧就越細張。係啊，如果去市區咧，喺市區嗰時咧，你都要擺落去木瓜，擺落木瓜，擺落塞落木瓜嗰度嘅。木瓜食嗰啲木瓜，食嗰啲木瓜嗰啲好大個咁大個，或者咪咁呢啲如果都要塞落去㗎，或者擺啲農在文入邊。塞落去㗎。呢個全名叫做情報碟子樣式密函，呢個有一個專用嘅名詞。有冇話俾日軍發現嗰啲咁嘅情況？我就調走咗嗰時就咩方蘭個老母咪接手呢去中環呢條線嗰時咪唔知點解喺亞公岩嗰度俾日本仔唔知發現咗咁咪拉咗，發現咗咁點？拉咗咪再槍斃咗。雖然已經隔咗咁耐，一聽到呢啲消息我都覺得係幾唔舒服。咁老前輩都講分享咗好多，咁我而家見到兩樣係非常之重量級嘅紀念品啦，可唔可以介紹一下而家？呢個係中國人民抗日嘅80週年嘅紀念章，係今年頒嘅喎8月22號頒嘅。我見到係非常之重量級嘅，大家見到中共中央、國務院、中央軍委係頒授俾劉老戰士，係真係對佢一種尊敬同埋一個感謝佢抗日嘅時候個表現，英勇表現。咁呢個都係由中共中央、國務院同埋中央軍委頒發嘅。呢個就係70週年嘅呢個，即係10年前啦。係，咁啊應該仲有90同埋100週年。冇等唔到啊！得嘅，冇問題。等唔到。我見到你仲好精神。等唔到。對啲後生仔有咩寄望啊？我即係啲後生仔，所以而家呢啲後生仔㗎好享受啊！即係冇諗到我哋以前童年嗰度好似辛苦咁辛苦，即係我哋真係以前真係食都冇得食㗎。後生仔佢好享受依家要即係珍惜自己年輕嗰啲情形啊！好似我哋咁啊，到咗年紀大嗰時就已經就咩都冇用啊！